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就想又講少少前傳啦，講翻20年前咧，我中學嘅時候，點解我會做 stand up 嗰樣嘢啦？係20年啫 ，Simon， 你又30年，我係20年啫。嗰陣時我哋個年代咧有兩個好出色嘅人㗎，都係我哋兒時嘅偶像嘅，一個叫陳冠希，一個叫黃子華啦。咁中意陳冠希嗰啲就做陳冠希嗰啲嘢啦。咁我就做黃子華嗰啲嘢啦。咁我覺得好勁呢個人啦，咁可以喺台上邊去講笑咁樣。咁我有冇一日我可以做佢咧？我作為一個中學生，咁我就好客觀咁樣去評估下自己啦。例如照鏡啦，都叫靚仔啊咁樣。因為當時我有頭髮㗎，咁嚟講嘢都 OK 啊。咁某個程度上都叫做魅力四射、風采依然啦。咁如果子華神都得，即係唔使好似咁叻啊，去咗文化中心。我去蘭桂坊啲吧嗰度表現都 OK 啩咁樣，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同阿林律師啦喺度啦，係嘛？林律師，我哋話我哋30歲之前，我哋要做個棟篤笑咁樣。咁啊嗰陣時我都好似瑤瑤咁霸氣㗎，咁我嗰陣時，因為出咗嚟做嘢之後咧，發覺咧就哇咩事咧，真係有牌㗎喎。得啦，我叫霞姨俾返錢你。阿炳哥，多謝炳哥同阿炳嫂。咁啊，出咗嚟做嘢之後，我發覺真係事與願違，好多嘢真係身不由己。尤其是我第一份工係做 Big Four，即係嗰啲叫做4大會計師事務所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咁但係好奇怪㗎，我係讀 law 㗎。咁今日都有2個 law 嘅同學係嘛 ？Jody、Eric、係啦。咁啊，多謝你嚟撐場，係咪第一次嚟啊？點解而家先嚟啊？陣間先問你，咁啊，點解我會一個讀 law 嘅人會做第一份工做 auditor 咧？試完咗我 EFA 嘅時候咧，有一個 career talk，得啦，俾可以放低啦，冇人睇到。